大家好，我係 Maggie 啊，99蚊優惠又嚟啦！上一次咧，我哋賣99蚊一包嘅試食裝海參啦，哇，賣到好誇張，反應超級熱，已經冇晒貨啦！多謝大家支持先。今次我哋介紹呢一隻咧，都係99蚊嘅優惠，係海參嚟嘅，係參用海味鋪可以賣到99蚊嘅海參，係咩嚟嘅咧？大家一齊睇下啦！呢一隻海參咧，極具爆炸力，亦都非常之有潛力嘅，平平無奇，但係發起咗咧嚇親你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產品啊！呢個就係佢啦，我叫佢咧做爆炸王嘅，我哋公司唔知有冇叫喎。點解會咁咧？大家睇下發出嚟就知道，真係咁細條嘅海參，發咗出嚟可以有咁大條，仲要爽彈嘅喎。大家睇下，嗱佢揈啦、扭啦都唔爛嘅，只係99蚊啫，就有20條，99蚊20條，講緊4個零錢一條啫。嗱，我哋剪開佢，都仲有咁厚肉嘅噃，係咪講笑啊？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㗎，咁厚肉。爽彈嘅，嗱你睇下佢點長臂，好靚嘅，條條都好靚嘅。我哋而家做緊係99蚊，99蚊有一包20條，平均圍到4個零一條啫，真係平過食豆腐，豆腐都要5、6蚊一嚿啦，依家係咪？快啲查詢啦，99蚊賣晒就冇噶啦，呢隻就係澳洲參嚟㗎，係澳洲啊嚇。